今日我哋就會嚟翻個實試，示範下究竟 Bitcoin 係點樣由你嘅銀行戶口買到之後，再可以 cash out 翻出嚟，入翻去你嘅 bank account 入邊。每當 Bitcoin 爆升嘅時候咧，就會開始好多人想知究竟 Bitcoin 係點樣玩，點樣入市，可以喺邊度買，譬如用邊個 exchange、邊個 platform 買係最平最方便嘅呢？買嘅時候有冇啲咩地方要留意？譬如有冇啲咩 hidden charge 啊，或者有冇啲咩中伏位？最多人關心嘅呢，都係究竟買咗之後係咪可以 cash out 翻出嚟，去翻你嘅銀行戶口呢？咁今日我哋就會嚟翻個實試，示範下究竟 Bitcoin 係點樣由你嘅銀行戶口買到之後，再可以 cash out 翻出嚟，入翻去你嘅 bank account 入邊。咁我而家打開咗 Binance 呢個 app 啦，咁你喺 homepage 咧，其實就已經見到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啦，你可以做 deposit 啦，可以做 savings 啦，做 margin、做 liquid swap 都有。咁你碌落少少咧，就已經有個 ranking list，咁你就會見到嗰日嘅 top gainer 有啲咩 cryptocurrency 啊，最大嘅輸家又有啲乜嘢 cryptocurrency 咁樣啦。咁你撳落去 market 嘅掣咧，你撳去 spot 啦，你就會見到所有你想 search 嘅 cryptocurrency 都會喺呢一版你會揾到噶啦。如果你有留意開邊幾隻咧，你就撳個星掣咧，咁其實佢就會跌咗佢落去你個 favorite 入邊啦。咁之後就 trade 啦、futures 啦同埋 wallet 都有呢幾個 function 喺呢個版面度嘅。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示範下點樣去買 Bitcoin。咁你就撳 trade 先啦。其實你撳 BTC against USDT 呢個掣咧，其實你就會喺呢個 market 見到你想買任何一個 cryptocurrency 都可以喺度 search， 同埋你之前撳過 favorite 嘅咧，你都可以直接喺呢度揾到嘅。咁你會見到啦 ，BTC against USDT 代表啲咩咧？就係話你係用乜嘢 coins 去買 BTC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用 USDT。咁 USDT 係咩嚟嘅咧？佢都係一個 cryptocurrency 嚟嘅。佢嘅設計原先嘅原意咧，就係想同美金一對一。其中嘅原因點解用 Binance 咧？就係因為佢有一個好好嘅 function，就係有個 P2P， 因為佢用戶比較多，佢有一個好大嘅 client base， 咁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同 Binance 嘅用戶去買 USDT 啦。咁你會見到佢隔離其實都有得同 P2P 買 BTC 嘅喎，但係你撳落去咧，你就會見到其實佢個 rate 咧就冇 market 咁好嘅。所以咧，我哋都會偏向用於 USDT， 因為你望下，其實佢同對美金價好相近㗎啦。佢咧就會由平開始排落去㗎啦，已經。除咗個 rate 之外咧，就有4樣嘢可以大家留意翻啦。就係右上角佢就會寫住佢呢一個人做過幾多單 trade， 同埋做嘅 completion rate 有幾多。咁仲有第二樣咧，就係究竟佢有幾多錢同你唱。有啲咧，即係你見到第一個咧，呢個自由人生咧，其實佢最少咧，你就同佢唱80蚊，佢最多咧，其實佢都係得700零蚊。咁譬如如果你想買1000蚊，又唔可以同呢個買啦。仲有最後嗰樣嘢你要留意翻咧，就係究竟佢 support 點樣嘅 transfer 啦，究竟佢係 FPS 啊、WeChat Pay 啊、PayMe 啊咁樣。好啦，咁我哋而家就揾到個 seller 啦，咁我就揀呢一個啦 ，Low Fee Exchange， 咁我就撳 Buy 啦，佢至少要1500蚊，咁我入1500蚊 Buy USDT， 跟住之後咧我就撳 Transfer the Fund。咁我而家就見到佢有啲乜嘢嘅 payment method 啦，我就想用 FPS 嘅，咁我撳落去 FPS 呢一度啦 ，copy 咗佢嘅 account 之後咧，我就去我平時用開嗰個銀行戶口，撳翻呢個 transfer， 咁我就 FPS ID 撳落去 confirm 1500 confirm done。咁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咧，即係譬如你撳嘅時候咧，都會去睇翻究竟佢嗰個名同埋個 account number 係咪對啦？即係因為佢 Binance 嗰度其實都會 show 嗰個人個 account name 落去嘅。咁對咗之後，你就真係撳 transfer 啦，都會建議大家 screenshot 翻嘅，因為咧其實 Binance 咧有個 function 咧就係你可以同翻嗰個 seller 傾偈嘅，咁你有相有真相嘛。咁我而家就 transfer 翻 Binance 呢一個版面啦。咁跟住就撳 transfer next， 咁咧佢就會等一陣嘅。A few moments later， 咁我哋而家 order complete 咗啦，咁你會見到你1500蚊就係換咗191.801嘅 USDT 啦。咁我哋出翻嚟啦，咁呢一個步驟咧就係呢一嚿錢咧，咁佢係喺你個 P2P 嘅 wallet 入邊。咁你撳翻 P2P 啦，咁而家咧就會將佢，你會想由 P2P transfer 去你個 spot wallet 入邊。咁你先至可以同 Binance 去買 BTC。咁我而家咧就 transfer， 再撳 transfer 去 different account。咁你會見到啦 ，from P2P wallet 去到 spot 已經 set 咗 default 啦。
跟住呢度就教翻 USDT。咁呢度呢，就可以撳 max 啦，我想將頭先所有嘅都 transfer 去 Spot 去買 BTC 嘅。咁而家 confirm 咗之後呢，就會喺 Spot account 啦。咁我哋而家呢，就終於走到最大直路啦。咁我哋就撳翻去 trade 呢一個掣。咁有個最簡單嘅 function 呢，就係 convert。咁你撳咗 convert 之後呢，你就可以將你頭先嘅 USDT to 我想買 BTC confirm 啦。咁我哋而家就撳 USDT from USDT to BTC 啦。咁撳 max 啦。咁跟住之後咧就撳 preview conversion。咁呢個 conversion 咧就你要 convert 啦，因為佢呢個就係 a market 嘅。咁而家就 successful 啦，跟住你可以撳翻 view history，可以直接見到你呢個1500蚊就買咗191個 USDT， 再買到0.0036858個 BTC 啦。咁有好多朋友之前都會問，究竟係咪一定要買一個 BTC 咁多啦？咁而家都睇到啦，我記得啦就係 minimum 好似而家個 rate 係你可以買0.000幾個 BTC 嘅。因為我今次要示範俾大家睇點樣真係可以 cash out 翻頭先嗰嚿錢，或者唔好頭先嗰嚿錢啦，我而家諗住 cash out 翻少少頭先嗰嚿錢去翻頭先嘅銀行戶口度俾大家睇，所以我而家已經即刻諗住 convert 翻去 USDT 啦。BTC去翻 USDT confirm， 咁呢度呢，我就諗住 minimum 嘅 amount 呢度可以撳翻 USDT， 最 minimum 係20啦，咁我就撳翻20啦。Preview conversion 係啦，佢都係 market rate 噶啦，咁你 convert 啦。咁我而家呢，就已經 convert 咗去翻0.00038，咁你 view history 呢，咁就係我嗰頭呢買咗0.003，咁呢一頭呢就買翻0.0003個 BTC 啦。大家如果心水清嘅話呢，就會記得我哋頭先呢就係轉翻做喺 Spot 嘅 USDT， 咁所以呢，我哋要為咗 sell 翻出去嘅話呢，我哋要將 Spot 嘅 USDT 呢transfer 去翻你個 P2P wallet， 咁你就去翻 wallet 嗰度啦，咁你就會撳 transfer P2P wallet， 撳翻 USDT， 跟住我就係想要20個 USDT confirm transfer， 係啦 successfully go to trade， 咁我而家咧就 go to trade 之後咧就喺翻 P2P 嗰個版面啦 sell， 咁我哋就揾到呢個叫做小額交易嘅呢個人啦。非常之好，因為佢最少佢可以接受100蚊，所以咧我就 sell USDT 20個，咁我就呢度寫住我可以換翻150蚊嘅港紙。咁做咗 sell 呢個動作之後咧，confirm 咗個 order 之後咧，你就可以去翻 trading history 睇下呢一個 order 係咪真係 complete 啦。咁你就可以撳翻望，咦，我呢個 order complete 咗咯喎，咁即係我真係會收到呢個155個2。咁我就頭先揀個 payment method 咧就係FPS 嘅，咁我 default 個 account 嗰度咧，你就可以 check 翻你係咪真係收到呢一筆錢啦。咁之後咧就真係見到呢一筆錢喺你嗰個 FPS account 度咧，咁就可以噶啦。咁你就可以去翻 Binance 嗰個 page， 同翻個 seller 講你收到呢筆錢，咁就係成個 order complete 啦。咁如果大家對於頭先嗰段片有咩疑問呢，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如果中意呢一類型嘅影片呢，就記得撳 subscribe、like、share 同埋隔離個鐘仔啦。